咁所以其實即係咁講咧，就係通過你哋嗰個嘅課程啦，或者呢個嘅體驗咧，其實可以發現到嗰啲嘅學習者佢哋嗰個嘅程度啦，亦都可以俾到啲老師咧，可以喺背後去做翻一啲嘅調適，去設計翻一啲啱嗰啲嘅學生嘅一啲嘅教育嘅模式啊，或者一啲嘅知識去傳遞翻俾佢，等佢嘅掌握得更加好。冇錯。好多謝你。咁啊，講開教育啦，咁啊，不如問喺大學度教育嘅 Professor Eric Young 啦。咁啊，Eric 咧就除咗喺大學教書之外咧，佢亦都係香港電競總會嘅創會會長嚟嘅。咁佢所以對電競嘅整體發展咧都非常有心得㗎啦。咁頭先啊 Eric 喺你嗰個嘅講論裏邊咧，都有講到即係電競呢個嘅行業嘅職業嘅可能性啦。咁都有提到有一啲嘅機會嘅嗱。因為電競成個產業裏邊有幾樣核心嘅嘢㗎啦，一定有個遊戲，呢個遊戲可能係一個嘅軟體遊戲，亦都可能好似阿 Edward 嗰種比較有硬件式嘅一啲遊戲啦。咁但係亦都我哋有周邊㗎嘛，要硬體，譬如啲電腦啊，譬如啲器材啊，咁各方面都要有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啲嘅賽事啦，另外就係一啲嘅做媒體啊，咁嗰方面去做啲轉播啊咁樣。咁所以基本上成個電競嘅產業都有呢幾個核心啦。咁喺阿 Eric 你嘅眼中啦。咁其實佢哋有啲咩真正嘅出路啦？究竟係咪淨係喺香港做啊，定係點樣咧？我用翻廣東話啦，我哋。咁其實你問我，我覺得香港如果你話純粹你就咁睇個市場喺香港啦，我諗做各行各業都係㗎啦。你如果就咁個眼就咁放喺香港市場咧，就老實講就唔大嘅嚇。因為香港其實有個好先天嘅限制咧，就係我諗啊 Eric 同我都一齊大家 share 呢啲痛點，就係香港係冇職業聯賽嘅。其實我哋係。